睇睇你個小朋友先，小朋友4歲係咪？佢個體重 OK 嘅，佢一坐落嚟咧，我已經知道佢體重咧係正常，同埋 OK， 即係個偏重 OK 嘅。好，俾我 check 先，伸條脷仔睇睇，條脷仔淡啲啊，少少內液，不過唔係好嚴重。好，頭咧冇事啊，一個轉啫嘛。OK， 冇嘢喎，乖喎，攞隻手仔嚟同你打埋睇下你乖定曳事。OK， 好，佢有少少汗皰疹喺手度啊。得嗱，呢個唔使驚嘅，呢個大啲係啦，等佢唔好成日拗就得啦。其實佢濕到水咧，同埋天氣轉變咧，就會有呢個情況。咁呢個咧係已經隱性咧睇到嘅，開始成日久唔久會出嘅。佢只要食嗰啲熱氣嘢啊、生冷嘢啊、刺激嘅食物咧，都有可能會出現呢個汗皰疹嘅。嗱，細佬嗰個鼻水咧係有菌㗎，佢呢個綠色咧係有一個叫氯桿菌，咁佢少少菌唔使驚嘅。佢呢個菌咧，你個身體好咧可以殺死佢，知唔知道？你殺唔殺死啲病菌㗎？殺死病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同你檢查下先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睇下個肚仔先，肚仔都 OK， 食得好啊，你湊得好啊，阿哥湊得 OK 喎，冇嘢喎。我唔食嘢啊，你食雜不撚嘢啊？哦，好啦，好，我同你聽下先啊，揸住呢個，係啦，就擺呢度，我同你聽下先啊，你識喎，你好叻喎，你咧做到我哋嘅要求啦，吸氣，呼氣，嗱，佢完全聽到指令㗎佢，吸氣，呼氣。係啦 ，very good， 我擺呢度，幫我撳住吸氣。嗱，佢協助咧係做到嘅，佢聽到亦都做到。好啦，細佬咧佢對啲事物嗰個態度嘅認真咧，你係估唔到嘅。係啦，咁咧佢咧個咧係有啲執着，佢呢種執着咧係佢嘅性格之一。咁咧你要欣賞佢呢種性格，係啦，好執着，非常之執着㗎佢。我係 Dr. Ben 啊，你哋揾得我梗係要俾我功夫你睇㗎。有冇料到啊？有料到，好有料到，排晒隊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唔使驚。邊過嚟嘅？你知唔知啊？喺邊度過嚟啊？我馬鞍山過嚟，唔使驚，我一定醫好你兩個小朋友。嗱，第一件事咧，細佬你係咪唔食嘢啊？食得少係咪啊？飲奶飲得乖唔乖？佢細個嗰時候咧，就係飲到佢3個月啊。哦。之後飲咩？之後就開始交配咯。第4個月開始，我已經幫佢食好稀嗰啲粥噶啦。哦，咁㗎。一路都唔肯飲噶啦。哦。直到有一段時間飲到2個月，跟住又唔知點解突然間又係一路唔肯飲，跟住到而家淨係飲下嗰啲乳酪啊。維他奶咧？啊，維他奶都可以飲嘅。阿華田同埋呢個好立克都得。係啦，因為佢呢啲營養咧係比較均衡啲嘅，佢咧有齊晒所有嘅微量元素啦，所有嗰啲需要嘅能量都 OK。咁我睇佢都幾重幾大隻㗎。